幾好喎！佢裏邊魚肉嚟嘅喎，又同番禺嗰啲唔同喎，嚇。但係佢上邊呢度咧都係好似番禺嗰啲燒賣咁一朵花咁嘅。即係薄嗰隻乾蒸皮啊！但個皮會再薄啲。冰凍喎。係啊，芝士蛋糕嚟嘅。哇！呢個真係第一次。佢係攞個脆朱古力脆皮，味道都幾好，酸酸地嘅。包住個芝士蛋糕，凍食嘅喎。好過癮。但係一轉咗左邊，咁佢入到嚟就咁紅啦條路。其實呢度嚟嗰個平時我哋去過西朗市場，好快嘅咋，就一落咗嚟係啊，一陣一過橋一落咧就係有一年咧同個女啊去澳門啊，1點鐘先至食得到飯嗰次咯，5·1節嗱開始放人啦。如果佢係放晒而家我哋見到咁多人入去咧，我哋就入負一樓迅速殺負一樓啊，超多人，超多。有一種就係天河三號啱開嗰種感覺啦。嗰次同表妹仔媽咪去過一次就係咁上。朝頭早啦，咁樣㗎啦。翻工翻學嘅就係咁。而家話有電雞係梗係方便咗好多嘅。以前我哋仲行路送翻學啊。而家早上嘅8點，太陽都見唔到。係啦，因為霧霾好嚴重啊，72啊。但係廣東已經算好嘅啦。哇，北方嗰啲，哇100幾啊，170幾，成都啊2個月都未見過太陽啊，人哋。唉，佢哋係日日都超100啊。空氣最差就係中部嗰啲城市啊，而家。咁你諗下，廣東已經有個南嶺隔絕咗都70幾啦，佢哋嗰啲啊仲犀利。通常有呢啲霧霾咧係咩原因咧？即係廣東開始凍啦，有北風啦，咁就會有即係北風吹過嚟。廣州之前咧試過上年係嘛，試過一次啊，哇超100嗰次，哇嗰好似烏天黑地咁樣。不過好在就畢竟都唔係持續好耐，即係對於我哋嚟講就基本上70幾就屬於咩啊？中度係咪？係啦，就開始有污染物嘅啦，咁就70幾，呢個已經係屬於係比較嚴重嘅啦，喺廣州。咁啊，一般都係50以下咁樣，即係休嘅機會都仲係比較多，即係空氣質量嗱，而家咁啊屬於差。呢個22號線啦，準備開啦。係啊，個地鐵口都已經整好啦。呢度。芳村啊，呢度係過嚟，係啊嗱，呢度有間咩牛肉，仲有年順景酒樓，應該得啦嚇。哇！我哋又發現一間真酒樓，年順喜宴啊叫。我哋過嚟睇下，啱啱行過見到七仔。邊係停車場充電站？哦，呢度，荔枝柴燒雞。各位觀眾，咁咧，我哋所在位置係芳村啊。以前大概花鳥魚蟲市場嗰度附近啊，唔係嗰個位。咁原先咧，我哋諗住去西朗市場食個早餐，咁啊去山姆，因為今日開門啊嘛。咁啱經過呢度，係呢個年順喜宴。原來呢度有飲茶噶噃。咁至於呢個咧就訂年夜飯係嘛，可以順便訂埋年夜飯都好啊。嚟芳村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呢度飲早茶。咁啊喺外邊咧揸車經過嘅時候咧，大概就係以前海寶灣啊，好似係叫嗰個咩東咩漁港嗰個位置嘅對面啦嚇，大概係夜飯喺度食都可以喎。呢個區域未開門㗎嚇，飲茶嘅幾闊落啊！就係見到外邊啲黑茶客喺度。呢邊咧飲茶嘅市場消費力係好強勁㗎。嗱一開就無耐啊，已經係坐成咁嘅咯喎。
正坐低咗啦嚇，而家8:32。咁啊呢度大概咩位置咧？我嗰班老友成日會踢波㗎，萬科嘅而家。就喺呢度隔離啦，係啊，萬科㗎嚇個樓盤係，起樓㗎嘛。就租咗呢度出去。升鬼咗人哋。係，大概咩位置咧？花地灣地鐵站就喺前邊㗎啦。咁啊再去坑口站，再去西朗咯。好記得咧，喺芳村幾個地鐵站嘅，一個芳村啦、花地灣啦、西朗啦、坑口咁樣嘅。咁啊呢度就係近花地灣嘅。以前係花地灣咧，主要咧就係花鳥魚蟲市場。花地灣啊嘛，個名幾靚。咁啊後來咧花鳥魚蟲就搬咗啦，咁啊變咗邊個咧？變咗就係呢個萬科地產集團就要咗呢笪地啦。咁啊但係咧後來咧房地產經濟又下行咯喎，咁啊啲屋又賣唔去咯喎。萬科係咪深圳地產嗰個啊？深圳嗰個。哇！大家睇下新聞都知道有幾濕滯㗎啦，係咪？深圳地鐵公寓嘅。深圳地鐵要加價加到28蚊一位先至可以幫佢彌補虧損啊嘛，聽講話。真係加到28啦，個個都唔會坐啦，係咪先？講深圳地鐵公寓咯而家。咁啊幾好啊嚇！起碼徵咗笪地，咁啊啲村民有錢，佢深圳地鐵公寓、深圳地鐵市啊，嗰個人哋唔理啊，咁啊繼續飲茶啦啲村民，係咪先？佢只不過一路冇高樓啫嘛，變成。係未起好，咁啊但係遲啲有就遲啲嘅事啊。我哋飲茶啫嚇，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。咁啊10點前埋單88折嚇，小點啊10蚊，升點30，蝦餃蒸點，鮑魚燒賣黃點，小籠包，哇幾隻色㗎喎！咁我哋要咗個乾蒸啊，呢個細細粒嘅乾蒸，蒸排骨啊，仲有鹹煎餅咁大個，油炸鬼都係正常呢啲食物啊，有冇特別啲嘅咧？呢邊係煎炸嘅鹹水角荔芋酥，下邊仲有，我哋叫咗呢個喎，呢個烤香梨，唔知咩味道啊嚇，蘿蔔糕同埋呢個大點，我見到都有人點㗎。喺上邊呢個得意啊，開花饅頭，漢堡包都有添，仲有蛋撻啦、粥啦。我哋叫咗個魚片粥嚇，咁啊仲有幾款咧，艇仔粥、腸粉有冇叫啊？你想叫咪加個腸粉、雞蛋腸。哇！叫住呢3個先啦，我哋都好耐一段時間冇飲過茶，坐下飲下茶。既然先今日諗住飲茶，後來咧就諗下，呢邊會唔會比較繁忙？啲茶樓都唔知去晒邊啊咁啊！諗住去西朗啊，食個奶粉嘅嘢。隔離嘅盛苑又冇咗落單啦。咁啊以前咧，我哋係成日去隔離盛苑嘅。咁啊後來就去村裏邊啊，盛苑又冇咗啦。咁然之後咧就鵝公村，鵝公村成日冇位。係啦，鵝公村係好難有位嘅，咁啊冇計啦。而家呢度開翻好啊。係啊，咁大間，係啊，咁大間停車又方便，隔離咧仲有充電位添。幾好咁啊！通常咧有一充電嘅咧，就停車就唔使錢㗎啦，除非你淨係充5分鐘。咁我哋又唔使充。好多度，因為停車又唔使錢。包括呢度食飯都係停3個鐘頭免費。鐘頭我不停喺度講話，萬科就係佔咗啲特地嘅地產發展商啦。咁啊個樓盤名咧就係呢個啦。咁啊叫做。嗰啲字唔識讀，傲景應該叫做理想花地，咁好似仲未交付嘅喎嚇，暫時冇睇見咋嚇。係呢度交付未？未起，得呢1層2層啫嘛。即係嗰個係後邊嘅。係，仲係一笪地嚟嘅。咁啊，呢個係之前嗰啲照片嚟嘅。咁樣啊。嗰邊已經連成一片嘅啦。隔離咪合興苑咯。望住條河咁嘅，咁啊咩價錢咧？大概哇，85平方賣415萬。
129平方賣630萬，呢個新樓嚟啊！大家記住啊嚇，唔係二手啊，5萬幾咯，5萬咯。好似嗱呢個550萬115平方，咁啊有啲已經係賣緊㗎，呢啲我估係嘛？你而家想平就得翻嗰啲即係二手嗰啲咩？在建中咋？27年在建中竣工啊！27年12月先至交樓啊！啊嗱，軟件係咁寫啊嚇，咁啊主要都係萬科啊呢度。哦，仲有一個，亦都係萬科啊，理想花地啊嚇，呢度就叫花地啊，咁啊所以咧佢用翻花地呢個名叫津園呢個，呢個仲揦脷喎，好大嗰套間，104方。呢啲係屬於嗰啲人哋講嘅咩第幾一代住宅啊，明唔明？哇，600幾萬，黐線！要升級嘅佢呢啲。係要升級噶嘛嚇！哇，好多盤喎，萬科都有一個啊！呢個嘢應該係在售中，唔係在建中嘅啦。啊，唔係，唔好意思啊，25年12月竣工交房，咁啊唔知係仲有幾日㗎咋？應該係交到嘅。其實就係剩翻呢度未起啫嘛。係啊。我哋呢笪地飲茶呢度。有得睇咯喎，呢個已經都係500幾萬嘅嚇。400萬有啲，有得睇戶型。賣咗我哋住嗰度，咪夠買啦。科呢個地產集團咧喺附近咧就有好多樓盤，咁啊有啲二手嘅，同大家睇埋佢。如果隧道口嗰度咧，應該呢度已經係算整個芳村最企理、最新淨㗎啦。啊，隧道口嗰度係 double， 係啦 double 啊嚇，大家記住。咁啊唔可以咁樣討論嘅。呢啲就係萬科嘅二手盤，咁亦都係喺呢度附近㗎啦嚇。唔係呢個島啊，萬科金域禧府，23年落成嘅。有係啊，325萬咯。咁啊冇而家我哋飲茶呢度頭頂咁企理嘅，入咗少少，但係就二手咯。二手你就唔使驚交唔到樓啊嘛，係咪啊？二手包有樓嘅，就咁話12月交樓，喂佢真係交唔到，係得嘅喎，係咪先？應該得嘅，應該交到嘅。係起到冇交樓，咁但係隔離二手咧就冇呢啲問題啊，幾好呢度真係揸架車過嚟又方便，而家又冇咁塞車。因為曾經有個觀眾問過我，啊，話邊個區域好啊？係咪天河最好？其實我話未必係。係啊。因為你翻工梗係天河好啦。我哋去過廣州咁多地方，首先你話如果真係要買要住嘅，梗係唔買咪龍津路嗰啲啦。老實講。嗰度就會去食嘢。嗰度有8萬蚊一方。係，一係就係8萬。即係高層嗰啲咯。係啊。咁啊，仲係揸車唔方便，嗰個叫做光復北嗰度啊嘛。啊，早幾日經過，好好賣㗎，好好賣，但係佢爛尾咗10年，嗰個樓齡已經冇咗10年啦。呢個第一個。咁啊，第二咧天河咧就好多講普通話嘅，可能各位觀眾未必合適。同埋食啲嘢唔啱。係啦，一唔係嘅天河平嗰啲咧，就車陂嗰啲嘅，全部都係講普通話嘅。係啊。白雲又係。白雲咧就好舒服嘅個環境，因為我哋上次去飲茶嗰度咧冇河，咁啊睇下你要唔要中唔中意河啊嚇？冇珠江啊。想買白雲新城嗰度好靚㗎，但係咧嗰度咧就你想揾個雲吞麵食，你誒頭痛啦，個頭痛到你不得之了，下出去就揸車嘅。因為其實你最想食嘅就係荔灣嘅。嚇，咁啊好啦，譬如話我哋住嗰度啊嚇，環市路啦嚇，環市路咧就得我哋嗰度會稍微好啲，但係咧你要揸車又唔方便，停車唔方便。暫時我認為，如果俾我揀，就係芳村呢一度樓頂，或者你想平啲嘅隔離翠竹苑，咁啊嗰度就好平嘅，但係就梗係舊啲啦，嗰啲係舊啲。但係呢邊啊，你諗下賣得5價貴啊，你唔知咩嘢啦。係啊，呢啲我講呢個，哇啱正好，份量都幾多喎。裏邊係魚肉，23蚊啫，20蚊啦，8粒喎。我哋先頭傾下，仲諗住唔係買，係年夜飯今晚喺度食。係，我買唔到嘅。
因為你高位嗰時賣唔出嘅，其實就買唔起嘅。幾好喎！佢裏邊魚肉嚟嘅喎，又同番禺嗰啲唔同喎，係，但係佢上邊呢度咧都係好似番禺嗰啲燒賣咁樣朵花咁嘅，即係薄嗰隻乾蒸皮啊！但係個皮會再薄啲。番禺嗰個咧個皮稍微厚啲啲咁啫，咁但係都接受到嘅嚇。佢係好軟熟嘅，係好軟熟。好靚啊！一朵花。我咧阿叔喺度講緊啊，拆千幾喎，揸住喺銀行咁咪得咯，係嘛？村民嚟嘅，最緊要開心係嘛？咁啊有人揸住千幾開心咧，有人就使千幾開心，每個人追求都唔同。有個人攞千幾買間屋就好開心，因為睇你點揀嘅啫嚇。接落嚟試下碗粥，好鬼大碗，因為佢呢一份量好多。呢個係魚片粥嚟嘅，所以要好細心、好小心咁樣去拔。係啊，仲要味道又幾好嘅。即係可以過年嗰時，訂呢度。係一個啊，呢一個其實我係好奄尖啊，食乾蒸，我好怕裏邊嗰粒肉咧。駭人聽聞啊，即係嗰啲唔知塞啲咩肉落去，呢個唔會啊，食起身又有肉味，粥又係煮得好綿啊。同大家講個古仔，邊間我真係唔敢講啦嚇。有一次我去到揸車一早去到番禺，book嗰啲食手工點心早餐網紅店，但係裝修毫無嗰啲咧，即係擺喺隔離飲燒酒嗰種咧，一定唔係預製嘅，因為睇住佢整。呢度都可以。但係咧食起身咧，嗰啲味道難以形容，嗰啲肉又唔得，嗰啲蒸排骨又豬氣味勁，所以有時候咧唔係淨係話手工就好嘅嚇。我哋繼續食咧。不過呢個我睇似係手工，因為呢啲外邊唔係咁容易買得到嘅。冇呢種味啊！就算係所謂製都係唔係外購，而係佢哋自己有工場做嘅。咁啊過年嚟呢度食啦，單 book 埋佢咯，好唔好？係，呢個唔錯，呢個唔錯。大家再睇下啲粥，啲粥咧唔同話其他我哋去食嗰啲餅仔粥嗰啲粥底，都滑啲嘅睇上去係嘛？因為佢如果係太唔滑嘅咧，嗰啲魚片食起身咧都鹹嘅，客人唔收貨。唔可以太稀嘅啲粥，幾滑，淨係用個眼睇你已經睇得出嚟話咁，同埋裏邊有少少薑絲。咁但係咧佢就唔似係順德人再俾埋一碟豉油你，佢就冇根似順德風味啊嚇。但係咧魚片咧一樣係可以夾起。咁當然咧亦都有觀眾可能會話：我啲筷子工咧，咁呢個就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原因嚟嘅。驗下叻先啦，好順德風味啊！就係去順德食生滾粥就係咁嘅，嗰啲魚片啊，一模一樣啊，又係唔會話好散嘅。咁你少少嘅會有啦嚇，一定係要有個皮楞住嘅，咁啊夾得起身，食得得亦係唔足。好鬼滑啊！嗰啲粥底，同埋好大兜嘅，我覺得份量又唔細，really good。呢個魚滑啊，其實整到咁滑都幾咩嘢嘅。係啊，個粥底又滑。所以咧仲有幾日應該係下星期日或者星期一啦，我覺得係星期日機會大嘅。而家我哋下邊呢度有另外一條地鐵線路22號線。就喺呢度下邊經過啦。啱先咪就係嗰個地鐵站。係啦，先頭我哋離開隧道口嘅時候咧，見到已經係拆緊啲嘢，準備其實應該呢幾日媒體已經入得去嘅，不過我哋唔係媒體，唔入得去點解？佢好似話幾多分鐘啊？4個字就可以去到廣州南站。哦，係啊，呢個係
快線嚟㗎。高速列車啊！係啊，高速列車嚟㗎，佢唔係嗰種慢慢摁嗰種㗎，唔係㗎。唔係站停嘅，佢係話好少站同埋係啦咁啊。佢有啲停有啲唔停咁咯。22號線去到廣州南站，咁大家如果你話約咗朋友上嚟芳村呢邊行下喎，咁其實最方便咧就係去到廣州南站第一步。無論你係嚟自澳門嘅、美國嘅一個人士美國唔去廣州南站啦，香港嘅美國嗰度收翻啊。廣州南站落地，然之後咧坐呢個22號線，咁我可以過到嚟芳村。咁去到芳村地鐵站轉1號線，咁咧就去老城區咩長壽路嗰啲咧，就呢個方案最快，梗係坐新嘅啦。嗰個希爾頓，希爾頓酒店係嘛？寬頻希爾頓。係啊，已經開咗㗎啦，因為佢唔知係咪地鐵口啊。哦，嗰個唔知啊，到時再算啦。咁啊，仲有山姆，等陣我哋就會開啊！我哋已經證實到啦，已經開咗門啦啊，唔係晏晝開。第二仲有太古里係嘛？太古里又開。係啦，又聽日開。影片播放緊嘅之前已經開咗啦，係啊，聽日開啊。我哋尋日經過啲棚都未拆開得到。唔知喎，唔知喎，係啊，新聞係咁寫嘅。呢個點心亦都嚟埋啦，哇，好靚啊！同埋咧等咗好耐先嚟嘅，會唔會係真係現場製都唔出奇？朱古力嚟㗎，係呢一個係一個梨。咁咧，中國人咧就諧音啊，呢個咧就叫有利咁解啦，咁啊好啦。佢個名叫法式烤香梨，25蚊。25蚊就打埋折，即係20蚊出頭啦但係第一次見佢雖然係甜品，但係佢唔係嗰啲咧嗰個膠兜拎住上嚟，擺雪櫃好耐嗰種啊！呢個分分鐘可能係現製都唔出奇，我覺得機會好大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好快上菜咧，好多酒樓都會有嘅。係啊，第一呢個會唔會預製到我唔知，第二咧預製嗰啲好快攞上嚟。你包括啱先嗰個咧，雖然話番禺都有，但味道唔同啊嘛。菊花燒賣我見到幾圍台都係食，尤其右邊呢個1000萬呢個叔叔咧都係食緊嘅。就係攞羊肉嘅。羊肉燒賣。係啊，佢呢度呢個魚肉，溝咗啲豬肉。係啊，都幾好食下。都幾好食。佢仲要唔係攞魚肉假扮豬肉，而係一啲靚嘅魚肉，有啲係假扮嘅。搭得起喎。朱古力上邊呢個係啱咬咗嗰條框。成粒都食到。食得呢啲小朋友最好啊，最中意。哦，雪糕嚟㗎。係咪雪糕？又唔係雪糕，佢 mousse 嚟嘅中間 mousse 唔係雪糕啊，更正。外皮咧就係凍嘅朱古力。哇！呢個哇！呢個好靚喎。我呢度啲嘢都幾精緻，啲餐盤又乾淨，即係碟啊嗰啲都可以。食咗個朱古力先。幾好。佢仲要有4粒蛋糕嚟㗎。冰凍㗎。係啊，芝士蛋糕嚟㗎。哇！呢個真係第一次。佢係攞個脆朱古力脆皮，味道都幾好，酸酸地嘅。包住個芝士蛋糕。凍食嘅喎。好過癮，好高水準。係啊。好高好高，真係啊！喺粵菜酒樓食到呢啲真係。呢啲如果去嗰啲賣麵包嗰啲鋪頭啊，唔冇得俾你坐喺度食啊！西餐啊！哇！呢個貴啊！大酒樓咪好啦，有啲師傅可以做得到呢啲，係嘛？好少啊！即係粵菜入邊食到呢啲咁西式嘅甜品。即係仲要咁好食。仲要好食喎。係啊，好多時咧，我哋唔叫喎，因為唔好食啊。好中式點心咧，就好少踩雷嘅。但係一食西式咧就踩硬雷嘅。今日就唔知點解有冇勇氣試下啫，試一個呢個。好啊。係啊。我唔係好中意食呢種嘢嘅。我好中意食呢種嘢。我成日覺得佢悶嘅，佢係擺盤嘅咋。唔會。擺低喺呢度就食得㗎啦嘛。食得㗎。冇問題啊，係我食過嗰種味道。我唔中意呢種嘢。
冇問題啊，就細粒嗰啲啊。啱啱好啊，係啊好在佢唔係好大。 ，very good。我哋食飽飽，最終埋單係76蚊咯，咁啊減咗8蚊幾，點心先會打折嘅咋嚇，都幾好啊，品質好高，同埋份量又夠大，已經係訂好台啦嚇。除夕前一日嘅我哋食飯通常係寫住冬至預訂中，呢邊就都幾多嘢食啊！88折就係先頭我哋飲茶嗰個折扣啊，咁啊外邊都仲有一啲。炭燒牛肉，哦，仲有隻狗狗添。呢度有停車場，咁啊呢一帶咧就係先頭我講話嗰啲樓盤啊，嗰啲400幾萬啊，最平嗰啲咧，二手都要380幾嗰啲咧，就喺呢度附近啊嚇。咁至於邊棟打邊棟咧就唔重要嘅，因為我都冇錢買嚇。咁啊仲有呢度有個停車場咧，原來呢個停車場咧係唔係餐廳用嘅，係要停過隔離嗰度。咁啊呢度咧就有少少差咗，就係佢停車。前邊呢度咧就係荔灣區中心醫院，其實就係嘅分院。冇錯啦。咁佢有2個分店嘅分店啊，係啊。呢度其中一個總店就喺荔灣路。荔灣路個女出世嗰間。係啦，咁樣咯。咁啊大概對面呢個位置咧，以前啊我記得個名啊，啱先講到後邊東海灣。疫情嗰陣咧，嗰晚第2日咪封城嘅。嗰一晚同阿舅父喺對面食飯，阿舅父話：喂，你仲未知啊？我話咩事啊？佢俾咗好多口罩我，口罩戴咗成個正月嚇，咁啊而家就已經冇事嘅。不過咧嗰日東海灣到之後就結束㗎啦嚇，咁啊唔關疫情事嘅。呢度就變成咁啊，仲有隔離嗰度係有個足球場咧，我嗰啲波友啊，我啊踢唔到啊，我啲波友仲踢到啊，就嚟呢度踢啦，咁幾方便嘅，又近地鐵站。咁加之以前我哋都係嚟芳村踢噶嘛，咁但係就環境係唔同晒㗎啦。係啊，嗰個籃球場、足球場閃電紅嗰度叫。係咪呢邊啊？係啊，係呢度呢幾棟㗎啦，至於邊棟打邊棟，邊棟係咩禧咩域咁啊唔記得㗎啦嚇。萬科理想花地啊嘛，咪就係呢度咯。市民就可以出嚟呢度行下企下。哦，之前咧揸車經過見到呢度寫住萬科，咪就喺呢度咯。梗係爽啦！不過未起嘅。你而家起到喺邊度啊？起到呢度睇唔到好似啊！呢個就起好咗啦，賣緊啦，二手都有。住到滿晒嘅。即係呢一度。站都好近嘅，睇好近地鐵站啊，花地灣站。花地灣咯，即係其實以前係花鳥魚蟲㗎嘛。同埋呢個地鐵站話近咧，就唔係裝假狗嗰種近，係真近。即係呢個地塊仲未用。咁啊，但係就應該短期唔會用好快嘅，因為嗱呢啲政府中心仲喺呢度嘅。係啊，其實都幾舒服嘅。隔離足球場可能快啲冇。對面係省實啦。係對面係省實啦。每次揸車嚟到呢度都話只可以行40公里時速咁噶嘛，咁咪就係知道有學校咯。跟住呢邊咧上高速又快喎，直接上高速。地鐵站仲有好多巴士站。有啲去同德圍，有啲係3條2啊，去到海珠區嗰邊咯。又有啲小巴區內運行嘅，都好多㗎。咁啊，甚至乎過去鹽步都有添。鹽步。至於鏡頭正前方一路去咧，就可以去到西朗市場。平時咧，我哋都係揸車經過呢個區域嘅啫。同埋咧，曾經有好長一段時間咧，呢度塞車塞到好瘋狂㗎。咁啊，隨住地鐵啊、各種嘅路啊慢慢修好咗之後咧，就開始冇咁瘋狂㗎。坐喺我哋隔離嗰幾個叔叔，幾開心啊！聽佢哋傾偈。好笑，聽佢哋傾偈。好言論好自由嘅，其實真係外邊唔好以為我哋呢度好封閉啊！即係你唔好有啲嘢你唔可以講，最核心嗰啲就得嘅，其他你中意點講都得。佢哋講到咩咧？去旅遊，因為邊個同你去俄羅斯旅遊啊？點刮咗咁咪死旅遊啊！呢個第一，第二。嗰句話粗口先講喺呢度住賠錢，梗係有得揀最好啊！我理得佢賠唔賠啊？係咪？即係佢咪試下唔好拆我咯，好自由嘅講得，絕對唔係話有人夾住你講嘢冇呢啲嘢，唔得就一定要講出嚟啊嘛！梗係開心啦！你睇啲屋咁樣又賣得去喎，因為即係佢規劃得可以，係睇住佢呢度真係
睇住佢呢度起好啊！我哋係啊即係揸車去西朗市場經過，次次就係由嗰陣開始冇車去坐巴士。後來咧有車開啊歐拉去西朗，哇！呢度塞到啊喊啊！咁啊揸歐拉人哋又恰鬼我嗰陣新手，到而家呢度咧，哇好鬼靚！隔離有醫院，呢度仲有花地河，去到呢段唔係花地，呢度唔係啊，係啲涌嚟嘅。哦，花地河啊，再闊啲。再闊啲，哦，好似係，但係好似都會有爬龍舟喎呢度啊。冇啩而家。嗯，對面學校咯。喺嗰邊冇多，我嗰邊睇下不如。白雲區嗰邊啊，唔覺有河。少啲啦。舊白雲機場嗰邊啊。係少啲啦。舊白雲機場又係上次我哋去咪改晒嘅。係。有啲人咧就唔中意見水嘅，你冇辦法㗎。我哋都要水。我哋係中意見水嘅。有啲人唔水得㗎嚇。新制又好啊嚇。嗰個坑口客運站都拆咗啦，就喺呢棟樓嘅後邊㗎咋嚇。同埋呢度啲質量好好啊嘛啲屋。呢個醫院咧，佢唔係嗰種專科醫院好細型嗰啲㗎，佢係大型嘅綜合醫院嚟㗎。即係除咗嗰啲好騎呢古怪嗰啲病以外，基本上都搞得掂。佢係比嗰邊仲好啲啊！而且呢度附近咧，除咗呢一間醫院咧，後邊仲有間市一醫院分院㗎。係啊，絕對唔會驚話應付唔嚟嘅。如果住喺老西關嗰啲，可能過嚟啲醫院仲快啲啊。花雷路嗱，再睇到啊，鏡頭可能未必睇清。上邊就係豐島頂啦，萬科津園嗰扎都係萬科。前邊呢兩棟紅色呢兩棟唔係。呢邊啊？呢邊都係，後邊有少少唔係。哇！睇住佢起啊真係。係真係睇住佢起啊！以前封晒路咁樣，嗰啲泥頭車捐出嚟，你要避開佢，哇頭痛到。實咪就係花鳥魚蟲咯。哦，即係以前好似係啊！嗰一出嚟就地鐵口啦嗰度。哇！變成咁啦，已經芳村。即係呢度咧就相對再平啲嘅，貴嘅就喺晒江邊嗰度啊。係近翻白鵝潭嗰邊就最貴㗎啦。嗰邊梗係 double 咯，10萬蚊咯。過年睇個煙花都唔同嘅，嗰啲人中意睇水啊嘛，係。我個杯攞啊！我有攞杯啊！我個杯有攞。住最好其實唔一定嘅，天河啊嘅我可能覺得。都可以，新啊！呢度仲計劃有一個人行天橋嗱，呢個咪私人醫院咯。我哋大概就喺企喺呢個位置啦，係嘛？大概差唔多係咁上下啦。總之就即係你如果咁起就可能就啲車啲盞起碼盞燈唔使咁密啦。係啦，即係你疏少少得啦。呢度就係小學啦，啲小學生喺度。花鳥魚蟲市場啊！喺度做早操係啊！而家變到省實啦！省實咁勁啊！省實附小係嘛？省實啊，小學嚟就唔知喎。少少似佛山。樹木又夠多，就算有電雞都唔會喺後邊咁急跌鬼你，係啊！佢就係驚撞到你先跌你嘅啫嘛。呢度咁闊咪唔使驚撞到你咯。巴士仲去到惠福路、上九東、東西部嘅噃，咁啊下邊就行緊地鐵嘅已經感受到震緊啦。大嶼嘅花鳥魚蟲市場就變咗小學啦。係呢個位啊？差唔多係咁上下㗎啦。多再前啲啊？可能係再前啲啊，不過都相差無幾。應該咧呢度附近除咗個地鐵站頭之外，其他都應該變化咗好多嘅。因為嗰啲唔可以隨隨便便改嘅。如果地鐵站口係啊，其他都變晒，都根本都唔認得。如果唔係經常揸車去西朗市場咧，我根本唔知自己去咗邊嘅會，見都未見過嘅呢啲。於咧，我哋係嚟到地鐵站口啦，就唯獨剩一個地鐵站口可以認得嘅，冇變化過，就係前面少少啦，嗰個位置睇唔睇到？魚蟲以外咧，地鐵站仲有一個好記憶好深嘅咧，就係嗰陣芳村封城。咁咧有幾個地方咧喺外邊係可以嚟得到芳村嘅，就係地鐵站，但係佢唔俾出閘。去到嗰度隔住個閘，咁啊本地電視台直播冇問題㗎嚇，直播就睇到人哋係點咧。喺嗰個站口喺外邊黃沙嗰啲人送啲衫啊或者藥入嚟俾呢度，咁咧芳村嘅人咧
就要去嗰個地鐵站口度攞工作人員運入嚟俾佢哋，即係交手咁樣嘅。當時係咁啊，即是話咧，地鐵站口就喺前邊。同時嗰個站口咧，亦都係我哋去芳村花鳥魚蟲市場啊。咁啊，就喺嗰度出嚟㗎啦。D 口東海灣咯，係啦，就喺完東海灣啦。嗰陣疫情之前，同阿舅父食飯，咪就喺嗰個口出嚟咯。嗰陣唔揸車嘅。嗰時拆嘅呢度。哦。疫情後拆。咁東海灣隔離就係花鳥魚蟲同埋賣家私啊，各種嗰啲啦。咁啊，再往前咧就去到紅棉嗰度㗎啦。紅棉啊，前邊好似呢個位置都已經見到紅棉啊嗰啲屋啦。紅棉苑係啦，即係賣牛雜咁上下嗰個位置咯。差唔多啦。對面咧見唔見到有個建築物高咗出嚟咧？其實嗰個係地鐵嘅散熱嗰個塔嚟嘅，即係你當係冷氣機啦嚇。之前話呢度係好似嗰個地鐵站起到成副棺材咁，啲人話要佢拆。咁啊，仲有嗰個好似棺材咁嘅地鐵站外貌啊拆咗咯。呢度啊，係啊。嗰個花鳥魚蟲市場。而家變咗萬科啦。萬科啦，變咗。未起好嘅。多年未嚟過呢度嘅我哋。1號線就係咁噶啦，舊嘅，冇手扶梯。即係你譬如好似你當老城區咁啊，有啲1號線嘅係咪老城區啊？就係咁樣。但係佢係老城區入邊咧，屬於係即係啲環境算搞得好咗而家。係。呢個站係咪要？我都過得到去，呢度睇得到。我哋終於嚟到花地大道南呢個位置，就上橋落橋咁就到㗎啦。好多人都話咧，呢個山姆啊，其實就開俾南海佛山嘅，咁係㗎嚇，近嗰邊更多㗎。咁啊，至於鏡頭啊，其實我哋呢個橋下邊咧，已經係西朗市場嚟㗎啦。我哋喺度落去，哇，都塞車喎嚇。咁啊，至於隔離呢度就鵝公村啦。頭先諗住喺度飲茶，但係又驚佢冇位，唉，好煩。冇錯。日日都冇位嘅佢，而家嗰度幾好喎。幾好。係啊，啲嘢又好食喎。冇錯。跟住坐得又舒服喎。又舒服。嗰啲餐具又乾淨喎。就係茶位貴咗啲，5蚊就差唔多。咁啊，佢就打到800折。但係飲茶點心800折咯，茶就唔800折嘅咩？茶唔800折，係啊。咁啊，但係就坐得。但係服務啊跟得足咯，客氣咯，好客氣。係好舒服。好客氣。嗰個環境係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去三武已經見到開始有啲塞車啦嚇，就唔係而家鏡頭見到呢啲，係地圖軟件見到。唉，開鬼入仲未夠塞啊！唔係啊，人哋南海嗰啲嚟。個個都揸車噶嘛，記得去到三武邊個坐巴士？間走嗰時。咦，刺激啊！去到再講咧。同番禺冇咩區別啊，時間。番禺。路程遠咯，番禺。係啊。咁啊，但係你咁塞車點搞啊？係。你都抗8車道先得咁搞法。8車道。啊，仲有5分鐘就到啦，咁啊，好多人都話呢個三武就係開俾南海佛山，呢啲係絕對即係肯定係嘅。高樓大廈嗰邊。係啊。咁啊，佛山南海嗰部分，其實呢個千燈湖真係一步之遙。係啊，一腳油去到㗎啦，真係。冇錯。咁如果唔塞車嘅話，不過咧好多住喺呢度附近嗰啲人咧都話，慘啊！到時一定係大塞車㗎啦，咁講。好似係去到橋底就係㗎啦。係啊，橋底咁樣轉過去。你嗰橋就已經係佛山㗎啦。所以好多人喺呢度咁樣攝過嚟右邊啊。咁樣跟住攝過去。哇！呢個高速都已經塞啦。係咯。高速落嚟嗰度。高速落嚟啊嘛！我都有個舊同事住喺呢度附近，佢話慘啊！平時都已經塞到咁。見到啦嗱。係啊。都好近啫喎。好近啫嘛。哇！真係三武真係搞到塞晒大車。塞晒大車。哦。6蚊，啲油價又平翻喎啦。6蚊幾啊嘛？6蚊啊！6蚊。係啊。係油價6蚊6蚊多啲。就喺橋底咁樣轉一轉過去，應該係。嗱，三武啊，就係前邊啦，對面啦。咁啊，走啊方便嘅。獨棟嚟㗎，全棟都係佢自己嘅。成棟都係佢㗎。呢個好似就係話最大嘅三武喎。即係暫時係最大三武。暫時係最大。哦。因為佢成棟都係自己嘅。呢度就有水產市場先。嗱，佢度寫住三武停車位前邊，左行200米，掉頭。
冇喐。哇！睇住，哇叔咁樣過。縮你啦，咁啊過咗呢條橋跟住啲車就行就喺度。係南海啦。嗯，哇係咁即係塞車啦全部去沙漠啫喎，呢啲係啊，平時鬼影都冇啫。平時真係鬼影都冇隻呢度，我哋試過一次行錯啦，喺呢度掉頭，鬼影都冇隻。鬼影都冇隻。依家就刺激咯，不過都唔係話塞到好凄涼啊。好似係第二個路口先掉頭啊，唔係呢個路口喎。嚇，咪跟住啲人行就得，呢度邊度掉得到頭？唔係呢度係。跟住行啊，而家咧。嗱，佢封住噶嘛，係咪？哦，佢有唔係呢度，安排再兜一個嘅沙姆停車場，冇錯。喺橋底呢度，對面就係南海。哦，呢個位置哇，超大喎！指引好清晰，哦，好清晰。好清晰。觀海路啊，係旁邊啊係又係一條江啊，芳村呢邊好多江。好似我哋行過嚟一次係嘛？冇夜晚黑啊，冇乜印象啊，可能就算有都係夜晚黑，好夜黑麻麻嗰啲嘅。呢度好似叫咩嶺南 V 谷啦，上邊個高嶺南 V 谷。哦，呢個巴士以後多人咯，哇！19路車嚟到幾多人啊？落巴士，據説就嚇，今日咧就唔使會員都入到去。據説啦，係咪就唔知啦。哇！啲阿姨全部喺度等住，唉，真係誇張。一落巴士咁咪過去山姆啦，係嘛？啱㗎。約埋一齊嚟啦，好玩㗎。係啊。唉，等入停車場啊，我哋。咁佢新起嘅停車場實係好大㗎咯。咁啊，廣州。加之而家都係11點啫嚇。呢個係輕公路邊㗎嘛，廣州公路。好似係。嶺南 V 谷。哇！誇張喎，專登坐車嚟喎。你睇，唔拉部車嚟點買啊？打的走啊陣間。哇！原來19路車喺呢度。而家開到嚟呢度係咪19？佢以前係喺中山八到嗰個叫咩嘢？學董嘅，白學董嘅。而家就過咗嚟呢邊。哇！係有工作人員指引。有工作人員指引。都唔係咁驚人啦，即係啲車仲喐住噶嘛嚇。邊度掉頭啊？跟住行就有噶咯。呢度哇！呢度好正喎，好大條江喎。係，好多人話咧，行完山姆仲可以嚟個江邊行下睇下嘅，聽講。上邊仲有個橋，鐵路橋啊，呢個係。係嘛？高鐵橋。哇！呢度有啲咁嘅地方。平時我哋都係小力啊。其實廣州好鬼大。哇！不過對面咁多車，停車場擺唔擺入㗎陰公。哦，真係。唉，今日已經係星期一嚟。哇！幾刺激！如果係星期六日就不得了啦嚇！終於慢慢進入停車場啦！哇！咁鬼多人啊嚇，都唔知12點入唔入得到去啊嚇！今日第一日開張，咁啊，我想請問下美國嘅觀眾啊，呢個公司呢個商場係嚟自美國㗎。先頭點解我哋最終都係決定要嚟？因為我睇下地圖軟件唔塞車嘅。係慢慢都嚟唔到咁塞，慢慢都諗唔到嚟到咁塞車。其一，我想問下美國嘅觀眾喺美國咧呢個超市咧新開啊，唔好講舊嗰啲啊，係咪咁火爆？去到週末係咪咁難停車？美國停車應該會好過呢度好多嘅。呢個其一，其二喺美國係咪都要俾會員費啊？你先唔好講話美國嗰10蚊同埋呢度嘅10蚊購買力啊各方面，我唔講呢啲先啦嚇。係咪都係同樣收260蚊人民幣？即係圍到幾錢人民幣？即係等於幾多美金啊？30蚊到啦。37、21。係啊，差唔多啦。40蚊，30、40蚊。可能係啦。咁啊，睇嚟都係好似阿姨咁啊，坐巴士最好啊！係啊。坐巴士咁喺嗰度落車行過去。但係你坐巴士，你買咗之後都係得個攞嘅啫。係。咁啊，買少少冇問題嘅。係，趁下熱鬧啊！其實都係，就唔係話你本未買過咩？
係嘛？不過估唔到佢咁誇張。係，我哋諗住趁下熱鬧，但係就估唔到咁誇張。其實三澳都係咁嘅，開到邊就旺到邊。先頭啊，我哋食完嘢嘅時候啊，諗住嚟嘅啦。睇見到唔塞車，梗係附近行下先噶嘛。諗唔到嚟到就咁啊！其實喺路上咧都未有咁紅㗎嗰條路，但係一轉咗左邊，咁佢入到嚟就咁紅啦條路。其實呢度嚟嗰個平時我哋去過西朗市場，好快㗎咋，就一落咗嚟係啊，一陣就到。一過咗橋，一落嚟就係啦。係啊，就係嗰個橋底嗰度咯。係啊，但係就地鐵唔到佢呢度就，係因為呢度離最近嘅地鐵站都要2公里啊。咁啊，等啦嚇，差唔多到。其實轉咗過嚟又快咗啲。同塞番禺嗰個好似仲塞過番禺啊。係咁噶啦，呢度叫嶺南 V 谷啊。入去10分鐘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度啦嚇！即係由先頭喺對面咧開始見到19號車嗰陣開始計，嚟到呢度15分鐘，咁啊慢慢行，慢慢行。咁但係咧有啲人咧揸車嚟啊，嚟到掉咗個頭咁啊走啦，因為佢覺得都唔係好合適啊，無謂趁呢熱鬧。咁啊，我哋前邊咧佢係咁樣嘅，呢度咧前邊有個工作人員喺度攔住，等裏邊啲車清空咗啦，咁就分批放入去。如果咁講，即係入邊個停車場應該好大嘅，已經係停滿咗啦。唔係佢好似坐地鐵咁啊嘛，分批人流管制啊嘛，係咪？係咪？落去就知㗎啦。好，又放一輪人流入去啦，咁我哋會跟住。我都接近半個鐘啦。跟住入咯。都仲未入到去啊。係啊，呢個比亞迪諗緊啊。哇！佢又唔入啦，突然間排到嚟門口。入。我哋梗係入啦，嗰個哇又係啦，即係你話掉咗頭唔啱咁咪唔入啊，都講得通。都嚟到門口都唔入，咁都係15分鐘啫嘛，係咪？又見到個19號車開始。哦，都可以。佢特登係令到個停車場唔好咁擁擠嘅，應該係。因為咧，天河嗰個3號疫情嗰陣啊就係啦，連停車場都擠爆㗎。哇！你咪話下邊有工作人員指引啦。睇下佢叫我哋邊度？前邊。好多個，哇！全部停滿啦。我話停滿先。停滿啦，係啊。而家睇下邊度嗱，嗰個要。佢仲有 B2 停車場㗎嘛？咪落去樓下停車場咯。咁啊都好啊！啱先前邊又走咗步啦，仲有 B3 啊，實有位啊，你唔使驚啊，係嘛？B2、B3，我諗 B4 都有啊，唔知啊。咁點解放？佢就係放人啊！有工作人員指引㗎嘛，係咪？嗱，一路指引你落去 B3啊，係咪呢一樣好啊？落到嚟指引好啊！哇！冇人指引啊！冇人指引啊！打交啊！真係打交啊！你唔知㗎嘛？我梗係想 B2 行完運 B2再睇，哎呀冇有啦 B3咁樣。佢而家就好多都係俾你單行嘅。係啊，就唔會話嗰度就翻轉頭咁咯。呢樣好，呢樣好。佢又有經驗㗎啦，佢咪抵啊。45個車位。係。仲有得充電。轉咗，繼續。唔係啊 B4喎。出奇咯，有冇 B4嘅？真誇張，係啊，真係唔知啊！之後都話睇住嗰個地圖軟件唔塞車嘅喎，咁啊已經係放咗一批㗎啦。工作人員話咧，啱先放一批，佢哋人流管制逐批放，不過估計裏邊都仲有好多人，係嘛？入去再講啦，排下先啦。陸陸續續咧都仲有人嚟嘅喎。個停車場已經停滿啦，感覺咧就係有一年咧同個女啊去澳門啊，1點鐘先至食得到飯嗰次咯，5一節嗱開始放人啦。如果佢係放晒而家我哋見到咁多人入去咧，我哋就入啦。如果唔係就走先啦，係咪？嗱你睇住啦嚇，佢係令咗商場裏邊冇咁多人嘅啫。我覺得好似去香港報關。係啊，以前仲未有得嗰個通行證卡嗰陣啊，用本簿嗰陣啊。係啊。哇，唔係喎，真係淨係放好少嘅啫喎。走啦咪。走啦不如，淨係放咗咁少嘅啫喎。真係。係啊，我要比我想象中仲要少，放咗10個。
係咯，有啲補充上嚟，就係先頭嗰度放咗嗰堆啊嘛，睇到11.9啦，又或者好似以前搶 iPhone 手機嗰陣咁啊，阿保安哥哥又看住，放咗一輪啦，放咗30人到啦，1分鐘一個，感覺就係咁啊，等唔等好咧？究竟面前呢度有幾多人啊？可能要等成個鐘噶噃。平均大概就係2個啦，每一分鐘一個嘅。唉，等唔等好啊？新屎坑山啦，走啦不如。打尖啊！我哋已經決定咗唔去㗎啦。不過老婆要去洗手間，我哋已經決定咗走㗎啦嚇。但係呢度咧係負2樓嘅排隊入場嗰度咯，咁鬼多人㗎喎！呢個都唔知係算龍頭定龍尾啊！咁啊呢個係入去洗手間嘅位置嚟嘅，啲人買完嘢就咁樣出翻嚟咯，去洗手間。嗱，好多客人咧就買完啦，滿心歡喜，咁而家咧就翻去啦。其實如果係真係想有心嚟咧，係第一次嚟咧，我哋係會再早少少，因為其實去番禺好，去極速達好都可以滿足到我哋購物嘅願望，就唔係非買不可嘅，所以而家就決定走咁解嘅啫。真係好多人嘅，諗住揾洗手間嘅我哋嚟到呢度，佢又好似人少啲喎，咁就喺度排下啦，因為咁㗎，因為先頭咧1樓停車咧停到 full 晒啊，咁其實咧1樓嘅人係會少啲㗎，3樓個佢哋工作人員趕晒啲人落去3樓停車啊嘛，嗱呢度淨係一行長隊啫嘛，可以啊，呢度係快啲，可能再等多1輪就入得到去㗎啦，我哋幾好啊，咁啊入去行下啦。好啊！終於又俾我哋入咗嚟喎，而家啱過12點，咁啊由我哋喺外邊見到個停車場咁多車，嗰度等咗半個鐘，喺呢度又等咗半個鐘，係啦。即係嚟到呢個地方，係啦。等到1個鐘先至入得到嚟。仲恐怖過番禺。係。番禺咧等幾輪啫嘛。都多人喎嚇！呢邊買咩啊？係咪唔使錢啊？梗唔係啦！今日嗱冇特價㗎，係啊，都咁多人啊！最初就話會員錢都唔使就可以入得到嚟，只限今日，唔係㗎，冇㗎。咁啊呢邊就係賣，唔係賣食嘅呢邊，嗰邊係賣花哦，芳村啊，所以賣花啊，係嘛？應該唔關事嘅，係試食啊，正啊！仲有大眼仔添，咁我哋係有嘢想買㗎，真有嘢想買嘅，唔同嘅喎。呢邊係賣花芳村，所以有花賣係咪咧？唔知啊，番禺嗰邊有冇咧？就算有都冇做到咁細緻，譬如下邊嗰啲紅色一點點嗰啲啊。然後牙膏牙刷，我哋買嗰啲嘢都唔喺度，係平啲就真嘅，呢個係無可否認。減20蚊呢個係嗰啲鈣片啊嘛。鈣片啊，買得幾開心，有電話賣添。17號啊！我哋睇見呢個電話嗱，呢度賣9999啊，但係咧喺呢度啊，商場買係平咗成400蚊㗎，係9599㗎。仲有賣金啊，呢度亦都係啊，好受歡迎嘅。賣金最多人，好似其他衫冇金，但係 Costco 咧據說就話又係賣金，買一件就唔知幾多 gram 就已經抵翻個會員價咁講嘅。呢個係空氣清新機，應該係㗎 Panasonic 嘅，係暖嘅加熱嘅。速殺入去負1樓。迅速殺負1樓啊！超多人，超多。有一種就係天河三號啱開嗰種感覺啦。嗰次同阿表妹仔媽咪去過一次就係咁上下。不過呢度感覺上冇嗰度咁緊張，嗰度仲誇張。或者1樓會仲誇張啦嚇，去到再講，我哋落去啦。可能成個芳村最多人呢度。買過嗰啲 bagel 嗰啲咯。好啊！嗰啲唔使擺雪櫃啊嘛，完全攝唔到埋去啊！你啲車都要行啊，老婆啊揀緊嗰啲貝果啊、bagel 啊，嗰啲有益啊、健康啊，好多人揀喎。咁麵包呢個區域，呢邊亦是如此啊。多人呢個區域，蛋糕仲出咗好多新品種，好開心。哇！打風咩？
開打風。太好賣啦！咧仲聽到好多靚女啊，話好失望啊！哎呀，冇得試食，專門啊今日茶都唔飲啊，嚟三澳啊，大享購加試食噶嘛，冇咁啊唔緊要嘅，最緊要開心啫。全部都係麵包嘅，兩盒應該可以嘅，就係面頭啲盒肥啲嘅。澳洲隔離嗰兩盒都係澳洲。可以啊，唔肥嘅，其實佢嗰啲。嚟緊啊佢。我咧就喺度揀緊啦，大家睇下，其實唔係話好多人咧入到嚟咧，淨係得個行啊，好多人都真係買嘅。保安哥哥都睇住先得啦，小朋友帶住入嚟又好開心咁樣，成車咁買啊！據說咧，呢個係最大嘅 Sam's Club 嚟嘅，暫時好似話會有3層樓啊，好誇張。感覺上咧，呢度都係闊落過其他分店嘅嚇，唔知大家覺唔覺？就算嗱，好似今日咁火爆咧，同天河嗰間比起身咧，天河咧真係會塞車嘅。暫時呢度感覺唔到塞車咯，咁就住下得㗎啦，買齊嘢㗎啦嚇。咁啊買嘅過程中就唔算話好囉嗦。但係咧就係停車同埋入場啊麻煩啲咯。咧就貿易戰，老實講啲價格就好貴嘅。但係呢個係法國進口，就唔係美國進口，不過都貴。但係8罐159蚊就唔貴啊，我認為呢個價錢好合理。好屎貴嘅，好屎！對於佢自己我講嘅係白硬20蚊咯。桶嚟啊，貴咗成10倍。咁係，都係食翻5樣算。走。個情景，哇！使錢㗎喎，我哋十足十嗰陣去澳門同個女食自助餐嗰一次嘅感覺咯，哇！真係誇張，唉，實在誇張。我哋都買得唔算多嘅，有人買好多。可以網上買係，同埋而家一樣都仲係咁多人，呢個係出口嚟㗎，出口都咁多人出。不過芳村都塞車啊，可能搞到。絕對唔使蝕錢啊！佢唔使蝕錢。嗱，我哋喺呢個位都係全部停滿車喺度裝貨嘅。凍嘅呢個係咩？而家食啊？唔係，你攞翻去啊！攞翻去食。係啊。好。呢度都要放啊！真係好鬼死多人啊！跟住出嚟又排隊。馬上仲要中國移動擺2部機喺度。唉！應急通訊。跟住前邊架車哇！原來真係排咗好多人㗎啦，兜咗一圈啊啲車。出邊都塞車。係啊，出邊都塞車。我開部電雞啦。最爽嘅電雞。係啊，最爽嘅開電雞。因為三澳呢啲嘢好大份嘅。咩鮮牛丸我哋拎都幾攞味。我唔買嘅啦，傻。出嚟啊，對面排隊啦，嗱，塞晒車啦，離譜嘅。嗱，跟住有一啲咧就翻佛山就有掉頭啦。出翻嚟呢度先至暢順。哇！即係呢個三澳，佢因為第一日開業，哇！真係太誇張。不過我覺得都係因為第一日。係不過如是啫。係啦。大啲係大啲嘅，係大啲。但係真係諗唔到咁多人。但係如果講到周邊配套，就一定係番禺嗰個好啊！你去完嗰度之後，仲可以去其他嘅商場。係啊。呢度就暫時未有嚇。係啦。以後會有嘅。最好就天河。即係最唔塞車係天河嗰個。係。唉，呢個真係誇張。